你有冇試過叫長者去沖涼，佢哋就好似突然熄機咁，點講都唔喐？其實浴室入面隱藏住好多隱形密碼，等緊我哋去解讀。首先，對於年紀大嘅身體嚟講，沖涼唔係一件小事。佢哋要企，要抬手，要轉身，要保持平衡，成個過程就好似做緊3項鐵人咁，體力一下子用晒，自然會覺得抗拒。再加上大腦嘅情緒過濾器會隨住老化而變弱，當佢哋已經好攰、好混亂，旁邊一句點解又唔沖涼，好容易變成壓力，甚至引爆情緒。唔係佢哋嬲你，而係個腦真係負荷唔到。如果長者有認知障礙症，難度就更加高。佢哋可能唔記得步驟，唔識開水喉，甚至覺得浴室係一個陌生又危險嘅地方。大腦為咗保護自己，就會自然迴避，即係唔沖涼。所以照顧嘅重點唔係逼佢哋做，而係點樣令佢哋安心參與。例如用顏色分冷熱，減少佢哋嘅焦慮；用貼紙標示開關，令佢哋唔使估；用圖畫提示步驟，等佢哋知道下一步做乜。呢啲小小嘅調整，唔單止可以減少沖涼嘅困難，仲可以守住佢哋嘅尊嚴，延緩認知退化，令佢哋覺得自己仲有能力，仲有選擇。照顧唔只係技巧，仲係一份溫度。當我哋願意花少少心思，照顧就會變得更順、更暖，亦可以守護住同長者之間嘅關係。你又試過啲咩情況？最後又點樣解決？不如留言同大家分享下。下一回我哋會再講更多照顧暖知識。